歡迎選擇麗音廣播，你好，我係謝拉。今集係聽眾投稿特輯，麗音廣播同你一齊聽，一齊驚。內地聽眾阿偉，我係內地三甲醫院嘅醫生。有日有個婆婆突然之間唔舒服，入咗急症室。具體咩病唔記得啦，但係總體冇咩大問題，就建議佢留院觀察一晚。去到第二朝，婆婆開始一切都正常，行路啊、講嘢啊、自己照顧自己，全部冇問題。但係當佢同其他病房裏面嘅院友傾下偈嘅時候，突然之間好似哮喘病發咁，唞氣唞得好辛苦。姑娘仲話佢個樣呢好似好驚咁，望住某一個位啊。跟住就昏迷咗啦。我即刻過去睇佢，一邊幫佢戴氧氣罩，一邊檢查身體。但係初步 check 唔到有咩問題，跟住就嗌護士嗱臨帶佢照 X 光。嗱，一般照 X 光呢，大概20分鐘就可以出到結果，然後上載去到醫院嘅系統，所有嘅醫生都可以即時睇得到。但係好怪，過咗成個鐘，乜嘢消息都冇。於是我就打電話落去問咩事啦，估唔到對方就話：喂，張片呢好怪喎，我哋仲喺度討論緊上唔上載好喎。嗱，正常流程確定冇問題先上載噶嘛，如果有咩事我哋要咩噶？嗱，因為當時婆婆個情況都算好緊急啦，我就話：喂，不如呢，你用手機影俾我睇下咩回事先啦。嗰邊 send 過嚟一睇，張 X 光片好怪，因為喺病人條頸同埋左胸上面都出現咗隻手。即刻打過去問邊個咁唔生性擺咗隻手落去啊？嗰邊個醫生就話：大佬啊，首先呢間房照緊嘅時候係唔可以有病人以外嘅人入去噶。其次呢，呢個係 X 光嚟噶，無論動物好啊，人好啊，你擺隻手入去呢，見到骨架噶咋。但係你睇下張 X 光片啦，冇骨架噶。我當時先恍然大悟，係咁怪嘅，唔怪之得唔上載啦。好彩過咗冇幾耐，婆婆就清醒翻，擘大隻眼，第一句就話：啱啱啊，有人爬咗上我心口度啊，一手捏住我喉嚨，一手撳住我心口，搞到我唞唔到氣啊！所以究竟張 X 光影到嘅係乜嘢嚟嘅呢？我寫埋張相出嚟，大家一齊睇下啦。公立醫院護士 Emma， 做我哋呢行唔多唔少都有啲靈異經歷嘅。話說之前我哋有個同事突然之間辭職話唔做。嗱，本身我同佢 friend 底啦，後尾出嚟飲嘢嘅時候就問翻佢，佢就話其實醫院成日排佢值夜更，值夜更冇問題啊，但係呢，每一次值夜更我都聽到鐵鏈拖地嘅聲，每次鐵鏈一拖過就有個病人走噶，有時聽到啲聲嘅時候仲會聞到陣臭味，搞到成個人精神壓力好大，咪辭職咯。做得醫院都多鬼故聽噶啦，咁我都當古仔聽完之後都不以為意啦。但係直到有一次我值夜更嘅時候，當時可能太攰，就趴咗喺張台度瞓着咗，忽然扎醒，發現全身喐唔到，係趴咗喺度嘅時候成身喐唔到，跟住就聽到好重嘅鐵鏈聲喺個護士站前面經過，去咗病房嘅方向。因為當時我太清醒，同埋啲聲太清晰啦，所以我 feel 到我成身毛管戙，同埋飆晒冷汗。但係唔知點解，好快又瞓着翻。最恐怖嘅係去到第二日，病房真係有個重病嘅病人過咗身啦。澳門聽眾 Crystal，仲記得我得幾歲嘅時候，屋企人一直同我講：嗱，你正常返學放學就冇乜嘢嘅，但係千祈記得唔好做劇烈運動啊！
你個心呢唔係幾好嘅咋。去到2年前公司嘅例行 body check， 結果發現心臟有個好嚴重嘅問題，要即刻做開胸手術。同公司請假之後就開始入院做手術啦。手術非常成功，但係因為係心臟手術，之後我都入咗 ICU 觀察治療咗幾日，冇乜嘢呢，好快就轉咗去普通病房。詭異嘅嘢就由我轉普通病房開始。我喺 ICU 返嚟之後，經常見到天花板有好多黑影飄嚟飄去，好似人形咁噶，比正常人細少少。有時佢飄得慢嘅時候呢，係隱隱約約見到塊面噶。我開頭以為係手術後遺症有幻覺啦，直到我出院前一晚，突然之間瞓到一半，胸口痛醒咗，定一定神就聽到喺醫院走廊有啲好急速嘅跑步聲，而且嗰啲聲呢係越嚟越近，越近嘅時候我就越緊張，啲聲突然之間喺病房門口停咗，跟住好似拍戲咁，病房個門慢慢打開，因為當時係夜晚黑，病房冇着燈，個門一開，走廊啲燈射入嚟，打咗喺病房嘅角落頭嗰度，咁我就望過去個角落頭啦。喺嗰度我見到一個好細好黑嘅實體人影，好似之前我喺天花板上面見到嗰啲黑影咁噶。最恐怖嘅係佢慢慢向我行咗過嚟，跟住笑咗一笑，然後成個衝埋嚟砸住我，好似想逼入我個傷口入面咁啊！哇！我當時真係嚇到魂飛魄散，用盡所有嘅力氣同佢抗衡，死都唔俾佢瞓入我個身入面。可能喺我劇烈掙扎嘅時候，我老公聽到我啲聲啦，跟住佢就即刻着燈拍一拍我。喺呢個時候，嗰個實體嘅黑色人影都消失咗。我好肯定我唔係發夢噶，因為所有嘅光線啊、動作啊同埋聲呢都係連貫噶。我口都震埋，同老公講唔得啦，我一秒都住唔到落去啦，我要即刻翻屋企啊！因為當時都差唔多天蒙光啦，老公就話好啦，打埋最後一針，我哋就翻屋企啦。去到第二朝，姑娘查房嘅時候，我同佢講翻呢件事，佢個表情奇奇怪怪，跟住就話你要出院，快啲出啦，呢間房唔住好過住啦。究竟呢間房曾經發生過咩事，到而家都係無從考究啊！聽眾阿 Jill， 爸爸住院時候嘅怪事。阿爸喺舊年年尾嘅時候，同村裏面嘅人一齊重修祠堂，朝早仲正正常常，做完嘢下午返到屋企就開始企唔穩，同埋睇唔到嘢。阿爸係一個好固執嘅人，死都唔肯去醫院。冇辦法，我哋幾個親戚見事太嚴重，一齊返屋企架佢去。當時見到佢嘅時候，佢嘅情況已經嚴重到行唔到，只可以喺地下爬，一直喺度亂講嘢，有啲神志不清。入咗院之後，我哋一家人開始輪流喺醫院照顧佢。阿爸住院嘅時候，每晚都話有人捉佢隻腳，捉到好痛。我就話阿爸冇啊，你睇下隔籬得我一個喺度啫嘛。佢就問係咪你捉住我啊？快啲放手啦！我當時只可以幫佢按摩下，等佢舒服啲。有時去到凌晨嘅時候，阿爸隻手喺空中裏面，好似想捉住某啲嘢咁，問佢捉啲乜嘢啊？佢就話有人想遞手套俾佢，佢想去攞。當時我哋覺得佢有幻覺啦。加上陪住佢，個人都好攰，有啲煩，就冇點理佢啦。有一日我去醫院送飯嘅時候，見到醫院門口有人做白事，好得意喎，做白事嗰個位呢，有一團好大嘅霧，其他地方都冇噶。去到醫院，阿爸就捉住我講：尋晚啊，有人同我一齊瞓啊，而且一直喺度逼我呢，逼到我好鬼辛苦啊！嗰個人呢，叫咩名噶？嗱，開始呢，我哋以為係邊個親戚啦，後尾返去問咗一圈，大家都話唔識呢個人。好啦，當晚護士嚟查房嘅時候，阿爸又喺度講呢個名。護士就話：咦，你哋識之前住隔離床邊個嘅咩？而呢個人個名就係阿爸一路嗌嗰個名。
我哋就話唔識啊，佢係咩事啊？護士就話佢係末期癌症，前幾日走咗。咧，今日佢哋屋企人咪喺門口做白事咯。聽到呢度，我同屋企人呆晒，都話醫院陰氣重噶啦，今次真係感受到啊！聽眾肥仔，醫院嘅赤腳伯伯。我媽媽曾經係醫院護士，佢同我哋分享過一件事。話說喺96年值夜更嘅時候，因為夜晚冇嘢做啦，就喺護士站嗰度瞌眼瞓。忽然之間，一個病人伯伯行過嚟同佢講，就話要出去買鞋。我阿媽就同佢講：阿伯咁夜唔好出去啦，有乜嘢需要聽日嗌你屋企人去買咪得咯。當時伯伯話：我點都要出去噶啦。我阿媽同我哋講翻呢，佢唔知點解成個人好眼瞓，好似擘唔大隻眼咁，上企都冇力，就咁睇住阿伯行咗落樓梯。幾乎喺同一時間，病房嘅呼叫鈴大響。我阿媽同幾個同事即刻衝過去，之後發現就係嗰個要買鞋嘅伯伯喺病房斷咗氣，而當時佢隻腳係乜都冇着噶。嗱，我哋呢邊嘅風俗啦，人走嘅時候係唔可以赤腳，如果唔係落到下邊會俾人蝦。伯伯嘅屋企人當時應該冇呢個意識，一直都冇買鞋過嚟。於是我阿媽就同護士長去咗附近嘅鞋鋪，買咗對男裝皮鞋幫伯伯着咗。去到第二日，護士長返工就同阿媽講：琴晚發夢啊，夢見阿伯啊，阿伯仲同我講多謝啊。唔知係巧合定係點啦。之後好多年，我阿媽同埋護士長運氣都好好，護士長就一路升職加薪。我阿媽03年非典調咗去傳染科，10個護士得佢一個冇感染到咋。唔知係咪個伯伯喺度保佑緊佢哋呢？聽眾芳芳，醫院實習嘅恐怖怪事。我22年喺成都某醫院實習嘅時候，有一日有個女仔飲農藥自殺，送到嚟嘅時候成個口已經爛晒，救唔返。去到第二日，佢原先瞓嗰張床位本身係冇瞓人，但係一去到夜晚，個救護鈴一直響咗幾次之後，我哋本身諗住太煩啦，去掹咗個掣啦，點知一掹，啪一聲，成層樓停電，而成棟樓係得我哋呢層停。嗱，醫院停電啦，係一件好嚴重嘅事，同埋基本上唔會發生，因為係有病人需要吸氧之類，一般都有後備電。如是者即刻揾工程部嚟睇，又冇跳 fuse，又冇其他電力問題。大家等咗一陣之後，突然又有返電。仲記得有一次我去廁所嘅時候，見到個婆婆好慢咁喺廁格出嚟，因為個地有啲濕啦，我就問阿婆：使唔使扶你返房啊？阿婆冇應到，我就再大聲啲：阿婆，使唔使幫你啊？喺呢個時候，另一個同事喺個廁格度出嚟，望一望我，拗晒頭：你同邊個講嘢啊？呢度得我同你啫。結果我再望返過去，婆婆已經唔喺度，但係我可以好肯定，我見到嘅係一個實體婆婆嚟噶。仲有一件事係前幾日發生，話說我同另一個同事值夜更，我哋科喺22樓，黐住護士站嘅係1號病房，裏面有好多末期癌症嘅病人。一般我哋幾個會輪流瞓覺，瞓覺嘅休息室都會鎖門。當時我瞓瞓下，聽到有人用鎖匙開休息室個門，但係聽唔到任何腳步聲。好快我就 feel 到有人摸我大髀，我下意識伸手捉住佢，哇！嗰隻手好粗好鞋，好似樹枝咁，直接嚇到我成個人醒咗，發現全身都喐唔到，又嗌唔出。喺呢個時候見到一個好矮嘅黑影喺我嘅床邊彈到去牆角，然之後我就喐得返啦，即刻起身着燈啦，發現成個休息室乜都冇，
最重要嘅係個門仲係 lock 住噶。呢個時候見到瞓牆角嗰張床嘅同事都醒咗，佢哋唞晒大氣。我哋都見到嗰個黑影啊！因為我哋係屬於軍區醫院，所以我哋嗱嗱臨喺 locker 拎頂軍帽放喺台面。好神奇，後半夜乜都冇發生，大家都好好瞓啊！聽眾阿慧，小朋友真係可以見到好多嘢。2014年，我哋一家三口同埋姑仔一家三口一齊去麗江玩。當時我個女仲未夠3歲。麗江啲民宿出名環境靚啦，視野正啦，所以我哋去到都好 hea，每日瞓到自然醒先出去玩。出門嘅時候，民宿基本上冇乜人，但係個女去咁多日，每日一出房門就會講：媽咪啊，好多人啊！之但係明明一個人都冇。當時我就覺得，可能係小朋友天馬行空啦。除咗個女每日出門都話見到好多人之外，其他方面都冇咩唔妥。直到我哋回程嘅前一晚，嗰晚老公想喺回程之前再去行下街買啲沉香手串，我就上返民宿執行李。加上呢幾日都玩到有啲攰，所以就冇同佢去。我帶住個女同埋姑仔一家先返民宿。返到就氹個女瞓先，佢瞓着冇幾耐，突然坐咗起身，爆喊，跟住指住個廁所就話嗰度好得人驚啊！講完拎起我隻手揞住自己對眼，我望住佢指嘅地方乜都冇喎。喺呢個時候諗翻呢，佢話呢幾日都見到好多人嘅事，我都有啲淆底。其實呢，我從來都唔信呢啲怪力亂神嘅嘢，但係個女一直都喊得好犀利，就話佢真係好驚。喺呢個時候，我諗起一個信佛嘅朋友教過我一段六道母嘅經文：死呀死啦，咩都試下啦。點知一念，成間房就砰一聲，全部燈黑晒。當時阿女喊得更加勁，冇辦法啦，我就抱起個女衝咗出房。老公返嚟之後，民宿嘅工作人員啱啱都搞翻掂啦。有時真係呢，少咗個男人，少咗啲陽氣，都係爭啲啊！第二日去機場路上，阿姑姐都同我哋講，佢哋都覺得間民宿唔乾淨啊！第一晚入去呢，每晚都發惡夢，唔係跳樓啊，就係吊頸自殺，死好多人嗰啲夢嚟噶。唔同你哋講呢，係驚嚇親你同埋小朋友。點知去到最後你哋都撞到嘢啊！好多人都講過，雲南啲民宿呢，其實都好猛。某個程度上都印證到囡囡話見到好多人嘅講法啦。聽眾阿康，影唔到嘅紅衫女人。上個月我同2個朋友去桂林旅行，夜晚食完宵夜之後，買咗啲啤酒就返房 hea 啦。我哋嗰日住6樓，喺我哋飲酒飲到一半嘅時候，突然聽到窗外面有個女人喺度講嘢。我哋全部拗晒頭，冇可能㗎喎，6樓嚟㗎喎，出邊冇嘢㗎喎。跟住開窗簾一睇，真係乜都冇。大家當時以為係幻聽啦，都不以為意。過咗一陣，個女人又開始講嘢，跟住我一個箭步衝過去揭開塊窗簾，出邊都係一個人都冇。但係今次我發現喺正對面唔係好遠嘅住宅入面，企住一個着紅衫嘅女人。佢啲頭髮又長又直，遮住一半面，另一半嘅面白到好似麵粉咁，一直耷低頭。我即刻入佢哋過嚟睇啦，點知佢哋全部都睇唔到。有冇搞錯啊？咁明顯都睇唔到。於是乎我就拎手機諗住影俾佢哋睇啦。最詭異嘅係，我無論影幾多張相都好，都係影唔到嗰個女人。大家知唔知咩感覺啊？明明佢喺度，你現兜兜望住佢，但係你點都證明唔到。
最後冇晒辦法，咁咪試下開埋閃光燈啦。個女人本身耷低頭，我一影，佢突然之間抬起頭啤住我啊，嚇到我即刻拉翻埋窗簾。嗰晚我哋全部都瞓唔着。第二日 check out 返到屋企之後，我病咗1個禮拜啊。聽眾麗麗同老公一齊見到嘅黑影。上個月27號，我哋一家3口去咗廈門玩。當晚我哋就入住集美區一間酒店，可能入住嘅時間比較夜，所以得一間喺4樓嘅尾房。又4樓又尾房，當時我都唔係幾舒服噶啦。夜晚瞓覺嘅時候，成晚都喺度發噩夢，但係第一晚都算順利度過。去到第二朝，個仔喺廁所洗面嘅時候，我同老公一齊好 sweet 咁望住佢，跟住喺度講：你覺唔覺得呢？阿仔過咗暑假好似高咗少少喎。咁我哋兩個一齊望住個仔，就喺呢個時候見到喺個仔後面有個人影從左邊飄到去右邊。我即刻擰轉頭望一望老公，佢都應該見到，因為佢擘到隻眼好大。跟住佢成個跳起身，一個箭步衝咗入去，望咗一陣，然後同我打咗個眼色，搖一搖頭。我哋即刻落去酒店前台話有呢個情況，前台二話不說就幫我哋換咗房啊！呢件事係我人生唯一一次見到，實在太真實啦，因為冇可能兩個人一齊眼花噶嘛。Hannah， 雲頂酒店恐怖靈異小朋友。我係喺杭州嫁過嚟新加坡嘅 Hannah， 老公自細就有陰陽眼。嗱，好多新加坡家庭都係咁嘅。一般我哋會揀工作日人少嘅時候，自己揸車去到馬來西亞玩幾日放鬆下。有一次我哋一家4口訂咗雲頂半山上面望落去好 grand 嘅酒店。訂完就出發，去到酒店 check in 之後上樓，上到去我哋嗰層，唔知點解成層都感覺特別靜，走廊嘅燈呢都特別暗。老公就話：唉，呢啲咪 high 卡嘢嗰啲氛圍感咯。當時我都不以為意，去到夜晚仲有少少慶幸，因為我哋個細 B 當時先3個月大，出發之前仲驚佢喊嘈親其他人，點知佢出奇地瞓得好。我哋仲嗌埋 room service， 半夜唔夠仲落樓食咗個好好味嘅肉骨茶。第一晚真係正正正，點知正正正之後就係驚驚驚啊！第二晚我哋就喺間房度睇電視啦，突然之間聽到咚咚咚3下敲門聲，得3聲嘅啫。當時我同2個 B 瞓喺張床度，我老公就喺寫字台做嘢。喂，老公，有人敲門啊！跟住佢就行去個門度，透過個防盜眼望出去，冇人喎，冇人。我明明聽住咚咚咚，話好未完，又3聲。因為佢當時就喺個門隔籬，所以佢都聽到。再望出去都係冇人。佢俾咗個眼色我，大家都心知不妙，就當聽唔到算啦。過咗一陣，老公話佢落去買宵夜。因為細 B 都瞓咗，所以我就同大 B 喺間房度等佢。佢落咗去冇幾耐，咚咚咚又3聲，我同大 B 都聽到。佢就話：媽咪啊，有人敲門啊！嗱，我 feel 到啦，應該係講咩嘢噶啦，但我都要扮鎮定同大 B 講：電視聲嚟嘅咋。而當時我已經嚇到成身震晒。猛咁祈禱老公快啲返，快啲返。過咗大概10分鐘，老公返咗嚟，一入門口見佢神色凝重，我就知佢肯定見到嘢。跟住就問佢係咪有嘢啊？佢岌一岌頭，喺邊度啊？佢就話喺我哋對面房嘅門口踎咗喺度。哇！聽完我真係頂唔順啦，即刻拎個佛牌出嚟掛喺對住房門個位。一路驚一路食住佢買返嚟嘅宵夜，食完之後佢就話出去食支煙。
返嚟之後，我再問佢仲喺咪度啊？佢就話仲喺度啊，係一個小朋友嚟噶，好瘦，踎咗喺我哋對面房門口，望住我哋間房笑啊。佢呢，仲要冇眼噶，得兩個黑掹掹嘅窿。我老公就問佢喺度做咩啊？佢就話想同妹妹玩。我老公即刻發火，就話呢度冇人同你玩啊！嗰晚我真係唔該晒，成晚冇瞓過，半夜餵奶都係叫老公餵，廁所都唔敢去，忍到天光。後來 check out 出去食嘢嘅時候，上網 check 翻，都話呢間酒店特別邋遢噶。泱泱海南酒店嘅恐怖經歷。上年我去海南旅遊，夜晚住喺一間海邊酒店。第一晚舟車勞頓，好攰，所以好早就瞓咗，仲要瞓到好冧。但係去到半夜，突然之間好奇怪，喺被竇裏面呢，好似多咗隻腳。嗰隻腳你 feel 到好細好凍，嚇到我即刻彈起揭開張被，但係裏面又乜嘢都冇。當時以為發夢就冇理啦。第二日出去玩咗成日，返到酒店都好夜，沖完涼瞓覺嘅時候都已經係半夜12點半。今次我係大被冚過頭，一模一樣，瞓到好冧嘅時候，突然之間有人摸我塊面，跟住我迷迷糊糊擘大眼，發現喺被竇裏面有一對發光嘅大眼望住我，喺對眼隔籬有一隻黑掹掹嘅手，仲想伸過嚟摸我塊面。我嚇到哇咗一聲，之後唔知係碌定係爬啦，總之就裙拉褲甩咁勉強落到去前台，跟住同佢哋將啱啱嘅一切講晒出嚟之後，酒店話直接幫我 upgrade 去第二間房，但係我無論如何死都唔想再入翻嗰間房，最後仲要佢哋半夜揾人幫我執翻晒啲行李走啊！第二日問翻當地人，先知原來嗰間嘢以前醫院嚟噶。所以好多人都喺入面撞到嘢啊。Carrie 布吉島酒店。記得喺5年前，當時趁住小朋友未夠2歲，搭飛機平，就帶住一家大細去布吉島玩。我哋訂嘅酒店係一個海灣入面，聽講間酒店係皇家貴族嘅行宮，所以佢嘅選址同埋裝修都好靚。我哋一家人訂咗2間房，房入面有道門，一開門就可以去隔離，非常方便。酒店係木質結構，所以地板踩上去會有啲嘅聲。成件事椰林樹影，水清沙幼，所以我哋擺低行李就落去玩。老公就話攰啦，自己一個喺酒店瞓。玩完之後就去晚飯。我見到老公有啲唔妥，一直喺度咳。當時就覺得係咪佢自己一個喺房度吹冷氣，吹到感冒啊？食完飯之後，成個人都有啲攰，就準備翻房沖涼瞓啦。嗱，我同我老公一間房，小朋友同爺爺嫲嫲一間，張床勁舒服，所以好快就瞓着咗。唔知瞓咗幾耐，突然之間頭頂有啲刺痛嘅感覺。就好似有人扯緊你1-2條頭髮咁。當時以為係老公扎到，就冇諗太多，有眼瞓喎，所以咪再瞓翻咯。差唔多瞓着之際又嚟，今次仲恐怖，我係感覺到有手指慢慢插入我啲頭髮入面，手板掂到我啲頭皮。當我仲未識反應嘅時候，佢一手捉住頭髮向後扯。因為我頭頂就係床頭，我個頭仲一嘢冚咗埋去。呢個時候我成個彈起向後望，乜都冇，然後就諗住拍醒老公啦。點知發現佢發晒高燒，一連串事件嚇到我即刻敲門嗌埋爺爺嫲嫲過嚟，我個心先定翻啲。好彩第二日我哋就換酒店，最神奇嘅係一換酒店，老公即刻退燒啊！麗音廣播，我聽到有聲。
好啦，嚟到我聽到有聲，首先多謝大家 subscribe 麗音廣播 2.0 啦。喺一台嘅時候講過噶啦，咁嚟到二台再 recap 下啦。我哋會將一台過往一啲唔符合 YouTube 嗰啲片嘅內容呢，會重新錄製，會重新錄過，擺喺二台出嘅。咁事緣一台係因為話係不實內容啊，可能我哋啲畫面係用 AI gen 出嚟啦，咁所以而家要真人出鏡。咁大概2個半月之後呢，就可以重新申訴嘅。根據以往經驗啦，萬一申訴唔通過啦，唔單止唔可以盈利之外，個台係有可能停嘅。所以而家慢慢將啲內容呢就過翻嚟呢個 2.0 先啊，所以就有以上一系列嘅嘢發生啦。再一次多謝大家 subscribe 呢個麗音廣播 2.0 啊。好啦，睇睇大家嘅留言先。Maggie 就話謝啦，係啱啱收工趕得切聽，多謝你支持。Kim 亮就話耶，第2個未聽先 like， 多謝晒。Baby Queen 啦就話準時坐定定支持麗音廣播，多謝你 Baby Queen。Winnie Man 就話終於等到啦，謝拉講古仔，多謝 Winnie Man。你喺唔同嘅台用唔同嘅 account 都非常之留言支持。真係好感動，多謝你。Alan 啦就話 like 咗先，聽日先聽，多謝 Alan。春風佬啦就話今集好正，好多內行資訊。係啊，最新一集係電視台一個從業人員嘅鬼故啊，非常好聽啊，我都覺得。Lulu 啦就話祝謝拉 subscribe 快啲突破10萬。10萬有啲難嘅，好似一台咁有1萬，我已經好開心噶啦。4K 汪啦就話喺度報道。精神病有行為能力嘅唔可以免責，有病唔係大晒噶，責字空中有數，空中有數冇得讀留言喺度留言係嘛？多謝你支持啊！日文字啦就話電視台故事最好聽，唔一定噶，都係睇故事內容嘅。我覺得你喺一台嘅投稿都非常之好聽啊！咁另外啦，仲有 Wayne Cam 啦、Dayman Hong 啦、Victor Jack 啦、B.I. Joe 啦、Mabel 啦，同埋 K.Y. Ho 嘅留言支持啊，多謝晒你哋。來時無聲，去時無影，互為過客，不留牽掛。我哋下期再見。嚇得唔好嘥，捉晒啲 friend subscribe 麗音廣播。一邊聽一邊記。